一間靚嘅別墅咧，點少得我哋一個單邊位嘅咧？今日我哋睇呢套咧係海柏灣盤一個單邊位嘅別墅嘅。咁呢度咧出入又方便咧，而且停車仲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今日呢套咧業主咧係非常之有講究嘅，佢係保養得非常之好。當時咧都花咗50-60個咧重資嚟打造裝修嘅。目前呢個係前院嘅，咁呢個前院咧佢做咗個涼亭，擺咗我哋嘅茶几，係一個懂生活嘅業主嚟嘅。咁咧我哋側邊咧業主都進行咗一個擴展噶啦。咁咧顯得我哋呢個大廳咧係十分之大嘅。咁呢邊嘅空間咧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加埋咧原先呢個位置咧，你做咗個吧台，擺咗好多靚酒喺入邊嘅。咁側邊嘅擴展咧，有我哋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咧我哋非常大嘅飯廳一個廚房嘅。我哋呢一間咧，佢單邊位，咁嘅採光靚啦，同埋咧佢嘅通風度都靚嘅。佢一共咧喺3層嘅，咁佢2樓咧係2間房同一個洗手間嘅，3樓咧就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嘅，連埋我哋一個露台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住單邊位嘅好處咧，一個係停車方便啦，第二個咧佢呢邊咧可以自己裝翻個充電樁喺度嘅。咁後期揸電車3人嗰啲咧，停門口充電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咁佢現時咧，佢實用嘅話係將達去到150方嘅，咁佢咧總價咧依家係180幾個就可以擁有噶啦。如果你係關注啲位置靚，唔係想要單邊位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一間嘅。